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咧就開盒古董嘅 LEGO Creator 呢盒3合一啦。咁佢呢一個出產年份咧，睇下先，佢就喺2012年出產嘅。我推算過呢盒都有成13年歷史咁啦，因為由我出世到而家，呢盒嘢都成13年。我冇諗過，我以前除咗有一盒LEGO Creator 嘅工程車之外咧，仲有多一盒，即係買咗2盒呢個消防車。咁我今日就開俾大家睇下。哇！睇下有咩？開頭係有一包零件啦，仲有一本舊嘅說明書啊，好靚啊！好，咁我哋而家開始睇咗佢。原來佢喺度。好啦，呢個換齊上去，這邊2粒。如果你砌咗就咁樣嘅話咧，都係要重新將佢砌過啦。同埋亦都俾你睇下，佢都有幾多料咯喎。另外，我記得頭先想講咩？另外，呢個膠盒咧，只有喺 LEGO Creator 舊嗰隻版本先有出過啫。而家咧係基本上好少揾得翻嗰啲呢一隻舊啊，可能你去一個叫Inspire 嘅一個地方睇下好唔好彩揾到啦。如果好彩俾你揾到啦，咁你就快啲買翻去啦，因為而家真係好少機會買到啦，真嘅。而呢一個盒最特別嘅地方，我陣間會同大家講嘅。唔好意思啊，即係呢個有啲耐咗歷史咁，即係你有少少彎彎地，所以大家唔好怪我，因為第一次我開箱呢條片嘅啫，即係會好啲嘅，如果你哋唔識暫時仲未識點樣砌嘅話，如果你真係唔肯定嘅話咧，你除咗可以跟說明書之外啦，仲可以跟嗰幅圖嚟砌嘅，因為始終幅圖先至可以話到俾你聽到底應該邊個砌邊啊嗰啲，但係呢招只限喺唔識嗰陣時先可以用嘅啫。如果識嗰度一啲當然就最好啦，係咪？好啦，我建議咧，如果你哋其實真係熟手到不得了咧，你哋可以砌咗邊一部分先都 OK 嘅。如果你真係超熟悉嘅話，先至用呢招噶啦。
如果你初新嚟報到玩 LEGO 嘅話咧，咁你就可能要練一練。佢成日都甩嘅，問題。而家嗰隻說明書陣間都係俾大家睇翻，到底係咩值得留咁啫。因為呢個咧，我之後會同大家講嘅。咁大家呢個疑問可以心裏面儲先啦。有啦，同埋如果你遇到呢一隻磚咧，咁你就要睇翻嗰個說明書。因為佢說明書嗰個位咧，佢就講翻嗰個打洞喺邊嘅，打洞就即係咁樣啦。OK。咁所以你睇到呢度打洞同頭先嗰幅說明書度咧，如果唔明嘅話，係翻幾秒前嗰度睇翻嘅。另外即係如果旅行買咗新嘅 LEGO 咧，我都會喺度開箱俾大家睇嘅。同埋你哋有咩想分享嘅LEGO 啊，或者有咩題材，歡迎留言同我講。咁我就盡量用屋企嗰啲零件去砌翻出嚟，因為如果超大咗啲，我就會用屋企嗰啲零件砌翻出嚟嘅。因為始終屋企嘅 budget，阿爸阿媽唔好俾買太大咗啲嘅。如果大個咗嘅話，咁我就希望可以買到啦。之後我哋第二期嘅視頻都會砌消防車嘅第二個形態嘅版本啦，咁所以大家都可以等下、期待下咁樣。記住，砌錯咗嘅話唔好驚，可以拆過。但係如果你真係唔中意呢，你買咗翻嚟之後，你真係唔中意呢一盒嘅，咁你就可以將佢變成第二種形態，即係除咗說明書以外嗰啲形態咧，你都可以砌。因為始終 LEGO 佢原本個單文係play well 嘛，即係玩得好嘅意思，所以你砌錯咗都唔緊要。去咗咩啊？哇！不得了！死啊！你喺邊啊？如果你缺點嘅話，可以點樣做咧？就係揾一個同佢一模一樣嘅零件啦，咁樣你就可以就當然，如果你真係屋企又冇嗰隻零件嘅話咧，你可以將佢跟翻嗰個網站去iLEGO 揾翻嗰個零件俾你嘅，但係你唔好濫用呢個服務，如果唔係你要俾錢嘅。OK 嘛？唔知點解咧，啲碌咧同啲粒咧係好鍾意成日咁樣搭埋做 tiling 嘅。當然我唔會再砌翻佢入去啦，如果咪真係
嘥時間㗎嘛，係咪？原來呢兩粒一直壓咗我部機下邊，唔怪得知啊。當然你揾翻就好彩啦。好啦，之後咧，我就會同你講翻呢個嘅特色。佢可以呢度俾你咁樣轉彎啦，可以轉到咩方向都得嘅。如果你有觀眾朋友識砌嗰啲微型城市嘅，歡迎同我講，因為我都想學點樣砌，咁我就可以教到大家。因為我本身個人都幾中意微型城市嘅。如果係用微型城市拍粉城嘅話，但係呢隻小粉車應該要再用屋企零件砌，因為我屋企剩翻一盒一個 OK。但係佢個燈咧係都做得幾好啊！我唔知點解俾佢個人感覺好似有啲警察再加消防嘅感覺。有呢隻黑玻璃，我嗌佢做黑玻璃嘅零件都有出緊嘅而家，就唔係嗰隻歌嘅黑玻璃啊，係真係呢隻零件我嗌佢做黑玻璃啊。同埋頭先我話佢個盒有乜特別咧？佢呢個盒咧係可以咁樣，呢個盒係咁樣啦。即係如果我收藏用就唔專登唔揾個珠子，如果唔係佢基本上成個盒個蓋又可以開得嘅，係咪？你睇下入面幾有未來感，係咪？你見唔見到底部又寫啲咩啊？應該資深嘅玩家或者聰明嘅玩家就會見到有個 LEGO 嘅字樣啦，同埋我唔知道點解個盒嘅底部仲會寫579994呢一個類似零件名嘅 number， 我唔知道呢個用嚟做咩。資深嘅朋友咧可以同我講 ，OK。好，今次視頻就到呢度，拜拜。